今日我哋行烏蛟騰去嗱呢個烏蛟騰路啦，去紅石門啦今日。咁搭車大家都知㗎啦，唔使講。喺度行啊！今日跟阿師兄去玩紅石門。而家呢係一條節日嘅狗狗喺度嘆緊世界。咁我哋一落到嚟就有個公廁，我哋首先去咗公廁先啦，因為條路都好長啊。入去啦，起步咯。哦，呢度叫狗擔租係咪啊？喺度轉入去啦，喺呢度一路都有啲村屋，轉入呢條路。咁我哋今日就打算去行紅石門啦，跟住就翻轉頭，即係去嗰度就翻轉頭去烏蛟騰呢度，預計就4個零5個鐘啦。咁我哋都算係郊遊嘅，但係影相應該冇咁靚嘅天陰。而家係一路行啲好平嘅路。我嚟到呢個位上去咧就係吊燈籠。咁我哋唔係上吊燈籠啦，直行啊！我哋係紅石門。咁今日呢條咧就係郊遊路線嚟嘅。咁但係個賣點就係紅石門嗰度啦，紅色嘅石頭。咁需時都長㗎，如果你去到嗰度再翻轉頭，就要4、5個鐘啦嚇。唔係明知轉右啊！轉右啊！前面去邊㗎？嚇，前面呢度去上下都得嘅。呢度去荔枝窩都得啊嘛。係啊，好多條路。好啦，見到啲廢屋啦，係咪廢屋？哦，我望住地下，我企喺度。企喺度啊！我嘅廢屋，我望住個地下，好似差唔多入森林。嚟到呢度。睇我哋攞個邊茶，係啊，頭先呢度嚟，咁嚟到啦，跟住呢個大同呢度上，係咯，企遠地㗎而家，嗱而家企遠地上呢度大同。你睇兩支，咁我哋一路行而家呢個較為辛苦嘅線，鬼手又係一樣嘅。係啊，鬼手都係喺度行，但係一上咗去上，但係鬼手太長啦，唔行。上邊就一樣㗎啦。咁而家呢度係講辛苦咧，就係因為佢就係長啊，呢度一路上去。走你就行去大尾篤啊嘛，就一定唔會。呢段較為行嗰次好嘥氣少少。都唔係啊，報晒老命㗎啦。報晒老命，所以我唔行咯，咁搏命。單程咧，單程咧。我唔行咁長咧，咁辛苦而家成日行郊遊經。回頭嗰陣時咧，就因為你哦，呢條路都算少少崎嶇。係喎，攰咯。係咁㗎啦。呢個行鬼手係必經㗎，係咪必經嘅行鬼手？係啊，都唔係嘅，上到頂就係。係啊。呢度都唔係必經，你冇得改啊。係咯，要扯氣。我係西班牙行嗰條路，第3站，佢成條路10公里全彎呢度。我望翻後面呢度咧，上面就係吊燈籠啊，咁啊400幾高嘅。我哋望翻後面，而家都索緊氣，繼續上去。但係呢度係
300米到啫，300零，都行咗一半嘅嚟㗎，繼續係啊。咁而家嚟到呢度右邊呢度去就去碼頭峰，係啊，呢度有好多個牌指示。咁咧就長啲咁樣行嗰邊，係啊，係咯，俾你揀。喺邊我哋而家行呢度綠我哋湖同，應該行門坳先。係啊，呢度係可以去鬼手，係啊。就會經過紅石門，你見到印洲塘咧就有啊，有位。去印洲塘嗰度咯。哇！呢邊下邊咪印洲塘咯，你使乜去印洲塘啫？即係嗰邊嘅，大家望到下面印洲塘紅石門喺下面，最遠嗰度咧就係鬼手。鬼手係啊，對面西貢。今日天氣真係唔得，好蒙啊！咁呢度鬼手啦，嚟家呢個。不過今日唔會行啦，好遠嘅。繼續望返去右邊，呢邊係淡水湖，船灣淡水湖喺度咪？淡水湖啊。係啊，都唔靚。呢個。但係好恐怖啊！下面，哇！下面好多人驚喎。有幾得？好。哦，而家嚟到呢度觀音洞。觀音洞啊！係。再去啊石湖同，跟住跌死狗啊！喂啊，長哥，你唔好俾你後生嚟俾喎。石湖同跌死狗。我哋冇乜氣啦，開始落嚟㗎。唔係開始落，係冇咁嚇。準備飲啖水啊！我有啊，喺側邊嗰度。你睇我哋。哦，嚟到呢度。我哋冇路啦而家，你所以你要攞剪刀噶嘛。左邊呢條路咯，不過山密晒啊。得啦，田哥，我行啊。田哥，好咩啫？唔係噶，俾剪刀你啦。都唔會好密嘅啫，應該好多人行嘅，咁多絲帶。有剪刀啊！有繩嗰啲咧都咩？係啦，應該好多人行嘅。唔係呢度咧就好遠噶啦，黐線。呢度去咩嘛？呢度直落就去即係直落仲要鬼手啊，係啊。鬼手。而家我哋行呢度臨落去紅石門啊。我都有剪啊。要嘢仲使咩攞剪啊？我冇剪。我有。前面有人剪啦，前面有人剪就得嘅。有人剪。係啊。一條路咁窄。咁我唔剪啊。好，而家落去。唉，收翻支棍先。好啦，開始落去咯。有條繩仔。都唔使剪啊！呢度係啊，阿飛哥好誇張喎！你話好密，一陣先密俾你睇。哦，停咗先。哎呀，呢度第一塊紅石啊，係嘛？呢度都係喎一路。而家落去都好靚，看落。可惜今日天氣唔好啊，冇太陽，唔係個太陽唔夠啊。哦，呢度有少少阻滯啫。你睇呢度棘腳啊，下面差唔多出到去㗎啦，紅石門嗰度。而家行緊呢條叫做企斜排徑，即係橫山徑嚟嘅，一段路就去過返去紅石門。都好易行嘅啫。其實呢條企斜排徑都好長啊，就轉返去紅石。沿途我哋都見到好多紅色石頭啦，已經未到紅石門呢邊。全部都係紅色嘅，我都跟住啲碎石咁行啦。一路師兄開緊路，因為都有啲山密咗。而家呢條牆都有行晒都要1000幾米，呢條徑。
家途經呢個吉澳水塘，出邊係。咁呢度係咩喎？係喎，出去出邊拍喎。哎呀，出到去啦，原來睇到啊！睇到。咁呢度係我喺度望仲清楚喎，吉澳水塘。靚啊！好啦，經過個水塘之後出返嚟呢條山路啊，差唔多到啦。一間有個分叉位，再出去嚟到呢個位，唉，終於轉去右邊啦，超級多絲帶嗰度，一定知啊！總之你行到轉右見到好多絲帶，呢條路就啱。白絲帶，唉，落返平路啦。到呢度，沿返去水塘邊，唉，好靚。而家已經行咗2個幾鐘，未到，快㗎啦！哦，見到間廢屋，啊，個門遮住晒。哦，哇！哦，第2次應該，好，又嚟到啦。終於嚟到啦，紅石門，佢哋個個都去晒嗰度。我哋喺度行下拍下嘢，影下相啊，搞到咁遲先嚟到。行埋啲。好，我哋睇下個靚景先啊！呢度咧，我就應該好似嚟過，唔記得咗啦。應該嚟過紅石，但係我哋唔係行呢個山路。頭先喺呢度過嚟嘅，頭先我呢邊過嚟嘅，但我哋上次好似係由嗰邊嚟嘅。就咪行啲崎嶇山路。咁紅石門呢個出名嘅景點就係呢度啦，咁好多人都有嚟過嘅。即係我冇拍過片，下面都好多嗰啲貝殼啊、螺啊，唔知啊。行過嗰邊先，佢哋過晒。啊，好好。咁又好食黐飯，係咪好味啊？冇個人家咁樣冇咩村啦。嗰條咩村？我唔知喎。嗰度有，哇咁遠嗰條咩村啊？唔知喎。嗰條咩村啊？嗰邊睇地圖。啊！我哋而家睇下呢度周圍嘅紅色。一片都係冇沙田，咁呢度就好似一個門咁咧，所以就叫做紅石門。一係啊，一係嗰啲都係根據啲資料咁樣講嘅。遠遠我有個村，有條村。睇下呢一片地真係好紅。
周圍都係好多啲螺仔，唔係蠔仔，好多啊！黐實晒喺度。好靚啊！係啊，啲心啊，呢個景咁靚，唔好嘥啦嗬！我哋嘅專業攝影師啊，瞓身影。向左邊，下了一個淺，右手邊，右手邊。呢個位置。啊！咁呢度我哋行咗3個鐘都嚟到啦，其實咧就我哋慢慢行啫，行得快都唔使3個鐘嘅。呢度就係超級靚啊！你慢視影啦，你個誒，個有水啊！你唔好嘈。睇電你個位置。你冇跟我嚟啦，你好咩？我讓你好啊，後我哋喺呢邊走咯。你應該起身睇呢個水龍頭嘛，你就睇呢個水龍頭。OK，睇到，你兩個手撐啊！佢唔係哦，唔係水景嚟嘅，水景好大個字。但係咁快嘅隻船，唔好打快咯，點解唔係咯，你好似快啲做咩啊？喺度喺個門度穿過嚟，即係呢度穿得過嚟嘅。唔係呢度滾係咩㗎？哎呦，我又。好啦，我哋玩完啦，影完相，打完卡啦，而家離開呢度啦，咁啊，先喺度行翻過嚟啦。而家沿路翻出去啦，都係喺邊度嚟邊度走，咁就而家2點鐘，應該行到翻去3個鐘到啦。頭先我哋因為太 hea，所以行咗3個鐘嚟，沿路行翻出去先。哦，一係由呢度出翻啦。咁我哋喺米亞走廊嗰度走，而家即係唔去翻嚟嗰度。而家我哋行呢條係黃竹角路，就去接翻米亞走廊。即係我哋嚟嗰時唔係呢度，生密晒啊！呢隻係我睇到啦，生密晒啊！以前。我嚟到呢度落翻個石灘先。哦，下面有個灘。我企喺度。哦，而家行去米亞走廊，我係企喺度㗎。而家我哋行咗入去米亞走廊，咁米亞走廊咧就係要留意住嗰啲線路，因為好容易行咗去第度。
佢唔係好容易迷路嘅，係好易行咗去第二度，唔覺意睇地圖都 OK 嘅。呢條米亞走廊就唔難行，沿途都可以望到好靚嘅景。嗰邊米亞走廊咯，呢度係明嚟緊，係我明嚟緊。一路行一路睇景啊！呢度可以。唔好影我跌到啊！快啲跌啦！影緊你啊，仲唔跌啊？哎呦，食幾先？又見到第二個石灘啦。線啊！喺嗰邊上返去啊！哇！呢度好靚喎，媽媽過去後面。哇！上咗嚟咧，有兩條路。一條路出翻加長街路徑嘅啫。一條路啊！一條啫。出去郊遊徑係嘛？係啊。未啊，郊遊徑。咁咪就快出去。而家喺度。都係要做快啊！就快出去。講完就快到郊遊徑，就快。郊遊徑。就快仲有1個鐘度。繼續啦。呢個米亞走廊。真係好迷亞。生密晒，我唔行嘅而家。哎呀，終於出嚟啦！真係好，唉，終於行到出嚟啦！我哋頭先有米亞走廊，轉咗黃竹角路，行咗2公里，咁而家出返嚟，仲要1個鐘頭先行返出去，唉，好攰。所以行米亞走廊都要考慮下，其實沿路上返去好過行米亞走廊，又山密晒。而家呢度係郊遊徑，冇斜路啊嘛。係啊，郊遊徑出返去。上去都係斜㗎。我冇陰公斜啦。斜都冇咩。係啊。好，繼續行啦。我而家差唔多出到去啦，仲有半個鐘度，去返烏蛟騰。好啦，而家終於行到出去啦。今日行咗7個鐘，哇！下面有鯉魚喎，係啊，下面有魚。咁行嗰條米亞走廊真係好超級長啊！你睇下面有魚。咦？人哋放生嘅咩？嗰有好多條細嘅。好啦，終於行到出去啦。咁啊，非常之攰啊！而家，因為我哋又話 hea 下，又行我行得慢，咁而家出到去啦，搭返小巴。OK， 唉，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